有幾個法利賽派嘅人同律法教師由耶路撒冷嚟到質問耶穌：點解你嘅門徒破壞祖先嘅傳統，喺食飯之前唔洗手啊？耶穌就回答啦：點解你哋只係知道拘守傳統，反而違背上帝嘅誡命呢？上帝話當孝敬父母，又話咒罵父母嘅都要處死。但係你哋竟然主張話，無論邊個對爸爸或者媽媽講，我應該俾你哋嘅已經作為禮物奉獻俾上帝啦，就可以唔供養父母呢？你哋咁樣做就係用傳統嚟廢咗上帝嘅誡命。你哋呢班偽君子，以賽亞先知對你哋嘅預言講得真係啱。佢哋嘅口講話尊敬我，內心卻疏遠我，竟將人嘅規條當做真理教導人。佢哋咁樣敬拜我，亦都係徒然。於是耶穌召集咗群眾，對佢哋講：你哋要留心聽，亦都要明白呢句話。食落去嘅嘢唔會令人污穢，只有由口裏邊出嚟嘅先至會令人污穢。門徒嚟到佢嘅面前，對佢講：你唔知道法利賽派嘅人對你所講嘅說話非常反感啊？耶穌就回答：唔係我天父栽種嘅樹都要連根拔起嚟，由得佢哋啦。佢哋係盲嘅人，竟然扮做響道。如果盲嘅人領盲嘅人，兩個人都會一齊跌入去坑裏邊。彼得就話啦：請你解釋下呢一個比喻啊。耶穌話：你哋到咗而家仲唔明白咩？唔通你哋唔知道一切食入口裏邊嘅嘢，經過腸胃嘅消化都會排泄出嚟咩？但係由嘴裏邊講出嚟嘅說話係發自內心，就能夠令人污穢。要知道人心所充滿嘅係惡念、殺機、淫念、邪念、貪心、謊言、誹謗，呢啲嘅嘢先至會令人污穢。唔洗手食飯係唔會令人污穢嘅。耶穌離開嗰個地方，去到推羅同西頓嘅境內，有一個迦南嘅婦女由嗰度嚟，大聲咁樣懇求耶穌話：我嘅主，大衛嘅子孫啊，可憐我啦！我嘅女俾鬼折磨得好苦啊！但係耶穌卻係一句說話都唔答佢噃。門徒走上前邊嚟對耶穌講啦：請打發佢走啦！佢成日喺我哋後邊咁樣嗌。耶穌就話啦：我只係奉派到以色列人當中尋找迷失嘅羊。嗰個婦人即刻上前跪低咁講：主啊，求你幫幫我啦！耶穌就話啦：將自己仔女嘅食物抌俾狗食，實在係講唔過去噃。嗰個婦人就話：主啊，你講得啱，但係狗亦都食主人台面上邊跌落嚟嘅碎渣噶。耶穌就對佢講：婦人，你嘅信心真係大，我就成全你嘅心願啦。佢個女嘅病就喺嗰一刻好咗啦。耶穌離開咗嗰度，嚟到加利利海邊，上咗山就坐喺嗰度。群眾紛紛帶住患上各種病嘅人嚟到求醫，當中有跛嘅啦、盲嘅啦、殘廢嘅啦、啞巴啦等等，全部呢都嚟到耶穌嘅面前，佢都一一嘅醫好咗佢哋。大家睇見佢令到啞嘅識講嘢，殘廢嘅康復，跛嘅能夠行走，盲嘅能夠睇見，都非常之驚奇，就稱讚以色列嘅上帝。耶穌將佢嘅門徒叫過嚟，對佢哋話：我實在同情呢啲人，佢哋同我喺一齊已經3日啦，又未曾食過任何嘅嘢，我唔願意俾佢哋餓住肚咁樣翻去，以免佢哋喺途中支持唔住。門徒就對佢講啦：但係喺呢一個荒山野嶺，去邊度揾足夠嘅食物俾呢一大班人食？耶穌就問佢哋啦：你哋有幾多餅啊？佢哋話7個，仲有幾條細魚。耶穌就吩咐大家坐喺地上邊，佢拎住7個餅同啲魚，祝謝咗，然後擘開遞俾門徒，門徒又遞俾大家，大家食咗並且食得好飽添。門徒執翻起剩落嘅餅同魚，足足就裝滿咗7個籃。當時食嘅男人有4000，
仲未計婦女同埋細佬哥在內嘅。跟住耶穌叫群眾散開，佢呢上船去到馬加丹地區啦。